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拆呢個寶可夢高嘅卡包，呢度係劍與盾啊，係啦，咁我哋開，我哋買咗成盒嘅，咁簡單講解下啦，就每包有6張啦，每盒有20包嘅，20包啊，係啊，你係咪卡？跟住我哋就要由呢度開始。開包都有技巧嘅，唔可以落嗰個寶可夢3個字下面，唔係就會剪到張卡噶啦。喺寶可夢中間呢度啦，個可字圓圈中間呢度啦，最佳位置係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剪，咁佢就唔會剪到啦，剪到啲卡啦，係啦，好驚嘅係啦。好，第一張伊布，喂，呢張乜鬼嘢嚟？呢張唔係啊嘛，呢張唔係。我睇呢個先冇嘢好。妙花種子，呢個寶箱。呢隻光輝噴火龍哦，呢隻 SSR， 呢個係咪 S？ 呢隻 AR S 唔係 SAR， 呢隻係 AR SR 應該。好啦，我都唔係幾熟。咁呢個能量啦，睇下先。喂，全部都廢卡嚟啊！唔係啊嘛，有張邊嘅，有張好啲嘅。請假王 V 啊！呢隻請假王 V 啊！請假王 V 啊！呢隻 SS 唔係 SR 呢隻 SR 請假狼 E 啦，能量啦，跟住就冇啦，跟住睇下先。呢下哎呀冇神包啊！呢隻唔勁，呢隻唔靚，呢隻。睇下先，我哋安靜少少嘅笑出。花生枝隻唔知乜嘢，中發卡比獸。好啦。呢隻保底啊！呢咁嘅實抽有隻，其實有隻保底。係啊！比卡超啊！呢隻都幾靚喎。繼續。什麼有沒有？喂？咩啊嘛？唔係 Two 請假王係嘛？好似唔係 Two 請假王。我叉快龍啊！呢隻一啲都唔靚，即係呢隻都少少靚啦，俾大家睇下。有啲彩虹嘅特效，自帶彩虹特效。呢隻鯉魚龍喎，哇！呢個好真實，真係好似真實嘅畫面。唔係，呢隻奇妙花，出張支援者卡啦，好慘咯！火恐龍啊！但係我哋而家需要嘅係小火龍啊！小火龍，超夢飛殺，我有啦吓，我有啦已經係啦呢隻，我已經有啦係啦呢隻全部都冇。急凍了。
都冇。一眼睇晒啦，乜都冇。哇！呢隻靚啲喎，妙花妙草啊嘛。哦，仙子依貝喎，仙子依貝，唔係，係超夢 Visa。唔係，你出過嚟，大家睇唔到嘅，大家睇唔到。我諗你睇味道。嘿，咩嚟㗎？建築佬嘅廢柴。什麼也沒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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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麼也沒有。神包，支援者。呢隻，唔識讀。呢隻都靚啊，係啊，第一隻支援者嘅卡，呢隻靚啊，呢隻靚啊。冇 SAR， yes， 終於出咗小火龍啦！咁我哋就唔使以後，因為我之前用緊嗰個要變成噴火龍啊嘛，又即係噴火龍 EX 啦，係啦，咁我就需要進化啦。呢隻好有用啊，擺住喺度先啦。跟住阿羅拉耶蛋樹電係能啦，我等先。唔係啊嘛，得返最後500，5連抽。呢啲垃圾啦，閃電了呢隻閃電我都 OK。好，第1包完。隻手啦，白卡，跟住後面呢隻記唔記得？呢個咩啊？美綠螺絲，呢個廢鐵，簡稱廢鐵，廢鐵中的廢鐵。代收火焰鳥。執啲嘅，火焰鳥都有用啊。捏一下，好冇啦。有2隻小火龍 OK 啊，冇問題啊。因為我嗰個卡組係有小火龍噶啦，需要小火龍。咁我可以做一隊係專用小火龍啦。落海的，又係呢隻廢嘢。冇啦，20包抽完就係咁。好，今日嘅視頻係咁多，拜拜。